Hello， 麻婆豆腐咧作為中餐嘅代表之一，各路大師各顯神通。有啲咧就話要落薑，有啲又話唔使。咁有啲咧飛水話要落老抽，但係有啲又話唔使落。咁我研究咗10幾個大師嘅做法，佢哋大多數咧都淨係會教我哋點樣做啦，但係咧就冇講點解。呢一期咧我就會將我研究咗咁多位大師同埋我自己實踐出嚟嘅精髓，全部分享俾大家。要做好呢個麻婆豆腐，就連每樣配料嘅準備咧都有些少學問喎。首先咧講下個薑米，其實都係要落翻少少嚟增加個香味嘅層次嘅，不過要控制好個份量，唔可以多。跟住咧就係蒜米，要用刀嚟切，千祈唔可以用壓啦同埋拍佢。再嚟啲豆豉，都係少少就夠啦，剁碎備用。假如你屋企嗰樽豆瓣醬係大大粒嘅話呢，你都要剁碎埋佢。咁我呢樽呢本身就係已經係溶嚟噶啦，咁就唔使做呢個步驟啦。啱啱新鮮咁樣喺門口摘咗啲小蒜苗，而家斜刀切下佢先，條梗同埋啲綠葉呢分開切，仲要留翻少少葉切碎碎，最後擺盤嘅時候用。跟住麻婆豆腐嘅靈魂嚟啦，我哋要整呢個叫做刀口辣椒。準備呢啲係2荊條嘅乾辣椒，咁2荊條呢種辣椒呢，佢又香啦，又唔會太辣，而且個色澤又好喎。再嚟啲青花椒，一齊擺落個乾鑊嗰度，用慢火慢慢咁樣炒乾炒香佢，炒到好似咁樣焦而不燶，咁就 perfect 啦。然後呢，直接用刀嚟砸碎佢，我哋唔用研磨器啦，就係想保留翻嗰個有粗有細嘅顆粒感。最後呢，仲要啲大紅花椒添，都係用慢火炒乾炒香佢，然後擺埋一邊，先唔好中佢住先，賣個小關子先。睇到最後你就自然會明白而家點解唔中佢住啦。好啦，主角出場，豆腐我係會揀嫩豆腐，呢啲硬硬地嘅嗰啲豆腐皮呢，我就會片走佢。切豆腐呢，切成邊長大概1.2到1.5 cm， 呢個係黃金尺寸，太細容易爛啦，太大又好難入味喎。隔離煲滾咗一煲水啦，咁我哋攞啲豆腐去飛下水先，去咗個豆腥味，記得要落啲鹽，咁樣唔單止可以入個底味啊，同時呢啲鹽水可以增強個蛋白質嘅凝固，令到啲豆腐可以實淨啲，唔會咁容易煮散。飛水2-3分鐘咁就 OK 啦。呢度畫個重點，飛完水成煲攞去浸住佢，啲豆腐唔需要撈起身先。等陣啲豆腐落去煮嘅時候呢，仲係熱嘅，咁樣呢，就唔會因為個溫差大，啲豆腐急劇咁樣收縮，搞到佢變老又變硬。家陣我哋要開火炒一份酥酥嘅牛肉碎，咁熱鑊凍油啦，記得個鑊係要足夠熱，咁樣先唔會黐底喎。牛肉碎呢，就揀啲帶啲肥嘅，咁樣會更加香更加酥。俾翻叮當嘅鹽，蘸一圈花雕酒，可以劈聲增香。然之後繼續炒到啲牛肉變乾變酥，你睇下，好似呢個咁嘅狀態，咁就可以馬上熄火啦。熄火之後再蘸少少嘅老抽上色，咁就可以鏟起身備用啦。個鑊入邊留低嘅底油呢，唔使倒喎，直接再加嚿豬油落去先。冇錯，正如你而家見到嘅，油量係要多啲㗎。足夠嘅油脂都係保證之後打芡可以打得靚嘅關鍵之一嚟嘅。呢個時候落2湯匙嘅豆瓣醬啦，呢度呢，要俾啲耐性，細火慢慢炒到佢香酥啦，出紅油啦。然之後啲豆豉蓉都擺埋落去爆香，再跟手落埋啲薑米同埋蒜米，爆香晒佢哋先。記得呢，仲有個靈魂嘅刀口辣椒喎，一落去個香氣同埋顏色都瞬間上一層樓啊！呢個時候可以蘸啲牛高湯落去啦。好啦，開始調味。咁調味料我就打晒喺屏幕度，嗰啲雞精味精呢，就睇個人喜好決定落唔落啦。因為豆瓣醬本身係有鹹味嘅，啲豆腐又有底味，所以鹽呢就係需要好少。最穩陣就梗係試一試味先決定落幾多啦。等個湯滾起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啱啱浸住嘅嗰啲豆腐直接撈入嚟啦。湯嘅份量呢，啱啱浸過嘅豆腐，較個中細火燜佢5分鐘先，等啲豆腐好好咁樣吸收下個湯底嘅複合香味先。好啦，夠時間，
咁而家就準備要做最後亦都係最關鍵嘅一個步驟，打芡啦。呢度係我預先準備好嘅生粉水，1份粉3份水。大家都知道生粉係會沉澱噶嘛，落鑊之前記得攪勻佢喎。啲川菜大師們呢，最可以達成一致嘅流程呢，就係打芡需要打3次。大師們呢，仲有另外一個好一致嘅地方，就係都唔記得提火候嘅重要性。啲豆腐掛芡掛得好唔好呢？火候其實係好重要嘅。咁烏將自己實踐研究出嚟嘅要點呢，都俾你哋抄筆記啦。假如有唔標準唔齊全嘅地方，就歡迎大家補充啦。第2次嘅芡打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埋啲蒜苗棒落去，同埋大部分嘅牛肉碎啦。點解要而家先落牛肉碎呢？咁係因為假如太早落嘅話，牛肉碎呢會俾啲湯汁浸翻軟，就唔會有嗰種酥酥嘅口感。出鑊之前將啲蒜苗葉都落埋落去。咁川菜呢，最講究就係明油兩芡啦。我哋就最後喺鑊邊淋一圈紅油先，完美出鑊。呢度呢，仲有個細節值得留意嘅，將豆腐嘅碟或者係砂煲要預先燒熱佢先，免得啲豆腐遇到冰冷嘅器皿，個溫度突然間下降，咁個風味就會大打折扣啦。花椒嘅香氣呢，係特別容易揮發嘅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先研磨個花椒粉佢，然之後再篩落去，咁樣先至盡善盡美噶嘛。仲有呢啲口感酥酥嘅牛肉碎，麻辣燙整酥嫩鮮香，麻婆豆腐嘅8大精髓全部到位。屋企可以做到咁樣嘅話，就算嚟招呼挑剔嘅四川朋友都睇怕唔使驚啦。仲有訂閱我嘅頻道啊！我係烏烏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